今日係2026年3月7號，一個要返學校的日子。我諗應該好多人會同我一樣，好唔想去返學，好想去逃避呢一日。點解個時間會過得咁快？諗返，其實我喺個假期又做咗啲咩呢？我可以帶你穿越返去放假嗰一日。哇！黐線，咁就一個星期啦，再咁樣落去唔得噶喎，搵啲嘢搞搞先。哦，其實返咗去之後，個篋都未打開過喎。咦？咩嚟㗎？好似好耐都未用過咯喎。